Hello 觀眾，你哋好！我啱啱買咗把新槍，大家應該估到係乜啦？見到我嘅時數就係 Flamethrower、Pixel Flamethrower。OK， 咁一齊 PVP 啊！不過真係有夠嘈喎，觀眾你哋聽。OK， 咁我就你講笑啦，我 Flamethrower 就唔到人喎，唔知點解。可能好卡喎，我唔使講卡啊，一定卡，我逢親係公服都。OK， 咁我邀請汪峰先。我鬥隨機武器啊！哇，依個隨機武器好似有啲。嗱，咁我第二、第三格就嚟啦，第四格都係呢樣。我好卡。我好叻。我唔知點解呢個 Flamethrower 可以咁卡，你睇下。哇！見唔見到我好卡？吓？OK， 我喺公服，可能呢個 Pixel 嘅原因我唔知，但係點解而家個人有啲似我朋友陳如希嘅？觀眾你覺得咧？咁我就嚟啦，我唔想，我狂噴而家。吓？你呢個冇皮膚㗎？我冇皮膚霜，我冇錢買皮膚霜。咁我用紙飛機抌死你，係啊。有人話會送我皮膚霜，不過唔知係真定假。唔知喎，真係。你有冇皮膚㗎而家？我有皮膚，不過好少。十邊大套裝。嗱，我而家我去玩 rank 先，觀眾。其中會有大量剪片，不過喺玩嘅其中咧，我唔會有。總之好大量嘅剪片，只可以講。OK， 玩埋呢鋪我玩 rank， 好喎。你想唔想玩啊？好。係換埋一個少少嘅。OK， 嚇死我！皮膚霜準備買落去，不過講真㗎。OK。蚊衣㗎。我已經邀請咗朋友嚟，睇下佢哋會撳住啲乜先。OK， 呢兩個地圖，繼續。你真係 OK， 唔好撳住 Flamethrower就 OK 啦。呢個咧一定係呢個。你諗或者 OK， 咁求其啦。4個一個。牛個禁止，因為我唔中意啊。OK。死啦！我第一個用咩好咧？呢個。吓？你得一個？我用。嗱，3、2、1開始。OK。我最憎邊個用閃光彈啊？邊個大英用？閃光彈有冇問題啊？係咯，你用呢個還可。有啲卡。哇！激動。佢咁服。差唔多啦，佢。差唔多死啦！剩低嘅時間就繼續打佢啦。OK， 去玩呢個恐怖。嗱，咁佢又輸咗嘅。好，又係新一局。佢隻火槍暫時燒唔到住。哇！佢玩小都勁㗎，小心啊！如果係觀眾選擇嘅話，你哋先會殺邊個咧？佢哋真係
你唔可以再用 Game 做。我都係用點個號先收到啦。冇用㗎。反正我好似唔係自動，我唔知我係咪自動，好似係。好。嗱，啱啱我企咗喺度，唔小心撳錯掣。OK， 好。啱啱有人冰咗我之後做翻。我最近唔特別勁 ，IQ 180即係中文圈㗎啦。中文圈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彈嚟彈去喎？佢哋之後佢嘅回應係唔可以。可能你哋聽唔到，因為啱啱講真好細聲，60分貝都無條嚟講。OK。耶！今日埋學科大比拼嘅，我哋班有幾個大聰，有一個大聰明。幾大聰明啊？係觀眾。英文嗰個嘅。係啊 ，OK。英文嗰個咧 ，It is orange，直接講個答案。真係多謝佢。啊！直接分毛啊！如果係4C班咧，我真係會笑咯。好彩唔係4C，我係4A。OK， possible。可唔可以反敗為勝咧？咁就拭目以待啦。等先，我問啦。我哋已經係4，佢哋係3，所以真係有可能反敗為勝㗎。又開始。因為其實我喺度拍緊 YouTube。哇！嗱，觀眾我咪同你講，嗱，OK 贏咗啦，嗱即加油幾多咧？22喎，唔錯。好似獲得一個新包裝。係咩？使唔使開咗先？OK 啦，呢個包裝 OK， 得啦。OK。好。超平。嗱，觀眾咧發生咗啲意外啊，途中咧去得咗。觀眾，我哋大概咧每10分鐘會換一個遊戲，但係而家All Stray Shawarma呢個遊戲應該要玩唔止10分鐘嘅，只可以講。呢個係好耐冇玩過啦。上次梁俊橋咧，我仲記得咧，之前咧楊海唔係俊橋咧，佢之前咧佢話佢唔夠膽出去查啦，佢話仲嚇到死。呢個真係記得啊，係同觀眾講啲嘢就係咧，冇出第3集，好可惜。好。Will you ask？ 收聲。打開個爐啦，我唔知係咪爐嚟㗎呢個，好似係。先開個門之後 check 個 CCTV 睇下有冇機動。嗱，我最驚咧就係無啦彈咗起身呢度，咁。喺呢度有。我個樣係點㗎？我個樣係點㗎？哇！好憎喎！而家變成好爭只嚟講。你覺得係真定假？應該係真嘅，我睇佢淨 CCTV 平無奇。我睇下 CCTV 更新咗點啊！我冇更新啊！我 send 義工媽，你問佢：你返到屋企未啊？你返咗我屋企未啊？OK，繼續觀眾。
嗱，我希望係啦。我平時唔好出現啊！我拜託你。平時唔好。個費事真係冇事，我屋企冇事。唔對，OK 冇。就係剩翻8位客人咋。我喺度哇！我冇知道。較大聲啲啦，觀眾。OK， 有客人嚟啦，有客人嚟啦。我知道，我睇下有冇，我睇下嗰位呢位阿伯係咪有問題？你唔可以只睇佢，你唔可以睇佢串唔串啦，個樣奇唔奇怪啦。你應該要查 CCTV 啦，我覺得冇問題嘅佢。要 check CCTV。你唔覺得佢講嘢有啲慢咩？你覺唔覺得啊？嗱，我唔知係咪假嘅呢個，只希望係。睇佢呢個樣唔似啊！你負責幾真實嘅其實的確係幾真實㗎。佢唔通真係抄真實人個樣？嗱，我希望啦。抽位冇事。喂，嗰度有，我望咗佢先，觀眾。唔使啦，呢個應該係假㗎。呢個我覺得係藝人，觀眾你覺唔覺得？三。Yes， 佢彈字彈得好快。OK， 我明。鬼事啊！嗱，觀眾你聽到？係啦，觀眾，我睇下都係換遊戲好啦。佢話要退出喎，算啦，真係唔好換啦，觀眾。